我哋喺屋企咧就係攞個鐵板爐烤嘅。今日咧就炭燒嘅，香啲啊，香好多。係咪？呢邊着咗火啊，要攞個滅火器嚟啊！哦，呢度係38蚊，12隻，5隻唔係3蚊，12隻啊嘛，3蚊幾。各位觀眾，而家7點半，我哋唔知算唔算係食宵夜？好少夜晚黑嘅影片會咁遲開始嘅嚇，即係喺酒店瞓咗好耐，因為咁亦都知道酒店樓下呢度係咁多呢種，應該喺嗰度宵夜檔啊，所以唔怕，就算再遲多1個鐘都唔怕㗎，冇位。哇！1蚊一串啊，平啊！咁睇下先啦，因為係星期5嚟嘅，係嚇1蚊一串。但係因為1蚊乜都1蚊。我諗住應該冇乜人㗎啦，就喺你面前燒，都有位啊，門口。呢件1蚊一串我都係唔信嘅，濕辣牛肉1蚊一串，蝦1蚊一串，豬頸肉又係1蚊一串。我老細嗰度咧就燒緊蠔嘅嚇，睇唔睇到？燒緊蠔嘅，黃色喎。仲有我哋要咗生蠔大閘蟹就冇叫到啦。38蚊一打，仲有牛胸油、豬頸肉，好豐富，超熱鬧啊！點咗2個糖水咯，一個清補涼，咁6蚊7蚊，係啦，呢個係6蚊嘅，呢個係7蚊嘅。咁就坐喺路邊食超正啦！我哋係17號咩好忙咁嘅樣啊嚇，好啊，好生意啊！今日星期5嚟嘅，星期5啊特別多人啊！喺我左手邊排住隊，已經喺度嚇正。咁同埋咧，呢度仲有一個隱藏嘅生蠔啊，10蚊一隻芝士生蠔。我哋冇食啦，我嗰個仲好飲啊嘛！等我清潔雙手先。有人嚟打包，有人現場食。斬光真係，好過癮。先試下呢個先，好多料喎。薏米，呢個去濕啦，有啲腰豆啊、紅棗啊嘛呢個，仲有海帶。好清甜咯。透心涼啊！透心涼。最緊要夠凍。呢個冇咁凍，但係都好食。老婆叫我試下佢呢個叫做黃心木薯糖水，即係黃色嘅薯仔啦嚇。嘅番薯唔係薯仔啊，更正。樹啊。番薯嚟，番薯。唔係木薯嘅。木薯係嘛？番薯粉好多喎。都好。住喺呢一區好啊，係啊，呢邊好啊，住呢邊。太多嘢食㗎。我哋嘅揀咧，之前有住過咩開發區嗰啲。24號。唔好，睇住辣喎，個醬汁好辣嘅喎，聽講。佢呢個牛胸油啊。牛胸油啊，應該係。即係肥啲嘅牛肉。好。濕辣咯。要咬嘅呢個唔係嗰啲好腍嗰種嘅。佢係揾炭嚟烤嘅。係，因為炭好似喺隔離。呢度有啲辣呢個醬。同埋食呢啲最好嘅就係配啤酒。梗係要配啤酒啦。咁樣食嘅喺呢度啊！你叫啲串燒烤肉，個老細燒咧就會擺喺呢度，佢就點呢邊啲醬汁咁樣食。至於呢個咧牛胸油咧係乾身嘅，第一次食牛胸油嘅咁樣烤嘅。乾嘅。
呢個要慢慢嚼先得。呢度未有咁多，我哋嗰場啱啱開。同埋呢兩個醬汁係一個乸咁係嘛？你可以點多啲嘢味道咧？就吸呢個。哦，17。呢個牛肉啊，佢嗰啲咧穿到好幼、好細條嗰啲部位咧，咬起身咧豬頸肉係好似炸過咁脆卜卜嘅。中間呢度係點？豬頸肉。好脆。嗱，同埋食呢一烤肉咧，你可以咁嘅，食到一半你可以擺住喺上邊棘住咁幾好啊！啲唔適合食得好急，可以慢慢拆。有啲豬。不過咧，呢個牛胸油咧，肥嗰部分咧，呢個咧就好韌啊。後邊呢部分咧就好脆。我哋喺屋企咧就係攞個鐵板爐烤嘅。今日咧就炭燒嘅。香啲啊，香好多。係嘛？呢個木薯糖水應該係當地有特色嘅。係啊。試下呢。至於其他咩嘢冇？佢呢個係軟身啲嘅，我哋自己。豬頸肉啊。係呢個豬頸肉啊。都全部都係1蚊一串。全部1蚊一串啊！即係咁1蚊一串咯。嗱呢個就唔會好韌，即係嗰個確實有啲韌啊。佢啲肉咧係咁樣少少嘅，咁樣穿起身嘅。其實喺廣州有時有啲走鬼檔都見到有，係啊。我最期待嘅濕辣牛肉啫。好辣喎！好辣啊！都頂唔順辣。咪近海南島嗰啲黃辣椒醬係嘛？但係黃辣椒已經比呢個辣得多嘅。佢又唔係嗰種烤到燶晒脆卜卜嘅。佢係食到肉味。都會有啲雪花咁入邊。係。應該一個青芥，一個黃芥。哇！有啲辣啦，我食到呢邊呢個黃色嗰啲，好勁啊！這裡。這個炒菜鍋嗎？幾好。筷子應該幾好。濕辣牛肉。濕辣牛肉都嚟埋啦，呢個好期待啊！10串呢個我哋要咗啊！緊過線㗎啦。哇！好辣㗎嗰啲，我呢個。辣死佢啊！唉，真係。我想試下濕辣牛肉先啊！哇！唔好甜多，黃色啊，好辣。佢好似啲肥牛咁㗎，哇！啱過線嘅人，佢唔係烤到好燶嘅。啱過線啊！如果唔係好老嘅喎。點醬汁，佢仲要咧，即係後邊兩個啊！我講，佢係有嗰種 juicy 嘅感覺啊。如果你烤到啱先嗰隻乾嘅咧，因為佢嗰個有脂肪啊。哇！裏邊着咗火啊，要攞個滅火器嚟啊！哦，繼續個裏邊嘅咁火爆啊！湛江啊，多好嘢食。廣州好似啲燒烤檔冇啊，有一樣。好遠咯，佢就貴咯。你覺得濕辣牛好定係豬頸肉好？邊個啊？你覺得邊個好啊？濕辣牛肉同咩啊？濕辣牛肉同豬頸肉。呢個其實就係牛肉咯。牛肉啊，係啊，有啲豬頸肉就係烤得乾身啲仲可以，因為牛肉佢唔可以太乾嘅，太乾佢咬唔到嘅。我有啤酒啊，不得了喎！你可以飲啊！呢段時間之後咧，蝦都到埋啦，呢個係1蚊一串嘅。
其實就係得個空口油係2蚊嘅啫嘛，其他都係1蚊。呢個梗係要唔使甜嘅喎。要，呢個醬汁幾好嘅，醬汁佢唔係嗰種油嗰種辣啊。市場就好香嘅。哇！鍋爐就下海那時候有那個中海油。佢係呢種大蝦嚟嘅。平常開下視頻你看啥？視頻裡面你看啥？原先我以為佢係好細嗰種啊。所以這樣子開的唔啦。使甜啊。嗯。甜辣嘅本身。甜辣啊嘛，話有啲辣喎，唔好再甜呢個，因為佢原先有少少辣啊。冇啊。但係甜辣嗰種。好。旁邊也是。係。少少鹹。沒關係啊，你看你不用開的挺好。我哋嘅生蠔到咗啦，哇！等咗好耐呢個，老細太多打包啦，因為我哋快啲食埋佢。明啊！明。食咗咯。哇！好熱啊！等下先啊，呢個要嚇。呢度係38蚊，12隻，5隻賣3蚊，12隻啊嘛，3蚊幾。咁啊上邊有少少蒜蓉，我老細特別多打包嘅。哇！好熱啊不過。新鮮嘅啲蠔係，同埋好爽口、好脆嘅。上邊咧蒜蓉呢啲咧都係香口嘅，佢係唔算話落好多油，啲蒜蓉係炸過，幾好。不過咧可能老細真係忙嗰啲，味道肯定係冇問題嘅，就係等得耐嗰啲。同埋咧唔止我哋等得耐嘅，其他客人都等咗好耐。30零蚊，如果喺廣州都好難食到咁嘅價。有冇啊？要去嗰啲燒烤攤嗰啲，即係街邊嗰啲啊。但係又未必咁新鮮。呢睇住有老細現開嘅。10號，快點！翻到嚟呢度買2杯檸檬茶飲，琴晚飲過幾好。面咧仲有夜市啊，咁啊走鬼檔啊，有啲檸檬茶啊、蔗汁啊嗰啲咯。涼茶鋪啊咁嘅，一入夜就尤為精彩啊！咧就同琴日一樣，都係買咗2杯檸檬茶。琴日飲完之後再加啲凍水，不過琴晚去咗好多次廁所，一路去到天光啊！咁啊唔加水就得㗎啦。呢度叫觀海路，咁啊湛江呢邊咧都係電雞啊同埋摩托車都可以喺條路度行嘅。仲有啲。呢個好似4座車咁嘅喎。你一嘢。仲有警察喺度巡查，咁啊好安全嘅呢度。今日呢餐好食定琴日嗰餐好食？琴日豐富啲，多啲選擇嚇。即係其實今日都食到幾隻？80幾蚊。80幾蚊㗎。80定90幾咁嘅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就1倍啫食咗。係，琴日使嘅錢就 double 咁滯，但係琴日咧就多啲花款，海鮮咁啊係嗱89蚊，我睇到啦89蚊係。喂，咁踎街邊梗係又感受下嗰啲風情啦。不過佢啲生蠔真係，佢個爐可能唔夠大啊。後尾煮到一半，仲要滅火啊！攞個滅火筒衝入去，不過就冇用到嘅備用嘅啫，嗰啲水淋翻熄佢，可能啲油啊落咗個爐嗰度咁啊，好網紅啊！依家喺社交媒體都見到嘅，好火爆嘅。咁啊，湛江好多呢啲生蠔啊呢啲，除咗我哋呢個區域咧，其實原先我哋係諗住過去。嗰個觀海大橋嗰度應該琴日經過㗎啦，嗰條橋嗰度嘅夜晚好靚嘅，不過都係唔好去啊嚇！上次一來又嚟過，二來咧呢度食得都夠飽啦，唔好食咁飽。琴晚幾鬼飽啊！飲到好夜先，仲要咁喎。琴日好早食㗎，琴日6點鐘都未夠啊食㗎啦，今日晏咗嚟嚇。哇！喺呢個時候仲有部咁有趣嘅車嚟嘅。浪漫巴士，我真係公交嘅喎。
車嚟㗎。哇，咁有型！我都唔識入嘅。係咯，有個心添，好浪漫喎呢個。冇咯，走咗佢。啊！呢度咧一樣係濕辣牛肉，呢度仲有烤雞翼添喎，嚇！下次咧，我哋嚟食早餐啦。好耐冇食過酒店自助早餐，因為琴日已經喺度飲過茶，咁啊冇必要再騰嚟騰去。因為今日咧諗住去陽江，寧願瞓晏少少啊。會有啲咩食咧？佢有雞蛋啦，呢度有粥啦，有啲鹹菜啦，我仲有牛油。隔離呢度仲有煎蛋添，哦，都係會有咖啡嘅，我都要咖啡啦，咁就拎起係啦，佢呢啲係已經煮好嘅，都冇所謂啊。係阿靚女會再煮嘅，晚都諗唔到呢個自助早餐係望海嘅，不過佢太多啦，所以唔搞落地玻璃咯。都幾多人㗎喎嚇，你去攞嘢食先啦。就係我哋第一輪嘅早餐，不過其實都係咁上下㗎啦，炒河粉啦、麵包啦、少少牛油啦，咁佢係有咗啲雞蛋啦，同埋番薯咯。我再要杯咖啡咁就夠啦。我食個包，你都食㗎啦，個包留翻咖啡先，食個粉。乜得？咁佢有一項底嘅嗰個多士，冇必要。歐飲啲嘢出嚟。住嗰個酒店咧，即係雖然係向住馬路面啊，夜晚都唔算太嘈。係唔算嘈。唔係，或者我哋接受得到啦，都有人喺夜晚黑開啲摩車飛嚟飛去，但係就唔似話廣場舞啊，或者下邊燒烤飲酒啊，冇嗰啲嘅。我試過有次住惠州，就住喺嗰啲宵夜街樓上，天光仲喺度飲緊嘅嗰啲後生。唔係好嘈嘅。唔算嘈啊，但其實如果嗰個流向咗嗰邊咧，可能會嘈。飲酒唔多。啲後生都飲嗰啲奶茶。即係唔好茶咯。即係好似我哋尋日咁樣，好多後生仔其實都係飲杯奶茶，食個燒烤咁樣。而家後生唔係好中意飲酒，可能啲過咗。係啊，即係可能有啲好體力勞動啊，咁佢哋中意飲翻杯咯。其實我哋有時就都會喺屋企飲少少嘅佢。好少可啫，舒服啲你啊去茶樓咯。整體都好滿意呢個酒店，但係停車位再多啲就完美，不過冇咁樣嘅，冇咁樣。車位啊少，但係停車嗰度就佢又唔好管。係，咁但係免費嘅，你俾錢都有嘅，成個對面20蚊一咯。20蚊你唔係喺你樓下咧？係要行遠啲。你今次住呢一區啊比較老城區啊。應該拆嘅啫。拆去嗰度。係啊。都幾多人坐巴士啊！係嗰啲巴士而家轉咗呢啲細部嘅。係啊。因為細部好而家巴士電雞多啊嘛。潛水運動學校啊！游泳館嚟㗎喎。係嘛？學校啊，運動學校咪邊有咁多全紅嬋呢啲世界級出嚟啊！世界級別嗰啲居然係湛江出嚟啊！係啊！潛水啊！有個咪又喺第二個紅綠燈轉左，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。北大道南呢個電雞多，但係咧即係多還多有個好處咧，佢哋唔會一路開一路玩手機。我發現咗一樣嘢，有廣州咧好中意一路開又玩手機啊！真係你估都估唔到，湛江係一個3線城市。係啦，廣州唔係即係3線城市有咁啊，
可以。係算可以啊嚇。哦嗱，呢度係充電嘅，隔離係抄底價10係咩意思咧？咁啊，梗係單價啦。10萬哦，唔係佢換緊個廣告啊！哦，係啊，係啊。換緊廣告啊！嗱，對面係迎賓館，通常叫得迎賓館嘅都係啲接待任務領嘅導啊，市裏邊接待嘅嗰種啊，唔通去啱先我哋嗰啲86蚊？係啊，唔得㗎，佢哋唔可以。嗰啲連鎖咩？同埋呢度啲人都好願意生 BB。係，好多個個都生幾個㗎。係啊，唉， 2個係標配。係啊，廣東粵西同埋粵東係最願意生細路仔。咁唔係一件壞事嘅。係啊，人口要補充咁咯。係啊，你好過冷冷清清人都冇過啊，係嘛？反為北方唔願意生，係啊，東北啊嗰啲啊，一個㗎咋，有啲唔生先。喺當前道路繼續直行3.3公里，咁佢市中心都幾乾淨啊！你睇下，就算而家搞緊咁多基建啊，好多修路啊，佢都還好啦。雙向4車道啦，標準嘅。係啊，標準雙向4車道就個城市啊，唔會點塞㗎啦。廣州啊，真係冇辦法啦，真係。好難嘅。本身已經車多，人又多，啲路又窄。唉，你要大拆先得，如果咁樣。但係有一啲地方你又拆唔到。係啦，咁太舊啊，或者產權係啊，你特別啲越秀荔灣呢啲點拆啊？好鬼難搞，所以你。右邊巴士車道當前，可放心行幾多人等公交？其實佢公交都幾密嘅，即係幾多公交車。係，即係多人用啊。多人用啊。紅綠燈道有直打電話影相。但周圍都係嗰啲賣房廣告。咁佢人口量夠，咁佢都。唔係人口量夠，因為畢竟係海邊城市。同埋都有啲外地人都願意購買。有啲地方咧就係得本地人買嘅啫。特別係喺嗰啲內陸山嶺入邊圍住嗰啲，就係你本地人買係買，外地人基本上唔會嚟買。依度咧有啲外省嘅會嚟買。嗱，嗰啲公交車好細一部嘅。細部嘅佢。係啊，好似廣州嗰啲自動駕駛咁上下。嗱，即係而家先見到一部大嘅，同埋琴晚見到一部大嘅。大嗰種就有少少似廣州嘅電車，有部分係廣州過嚟嘅。係。即係電車嘅廣州嗰啲以前嗰啲107嗰啲舊電車。係嘛？首付16.8萬住一線海景4房。16.8萬。首付。首付。俾2成咁咯。即係望晒個海喎。海呢樣嘢點講啊？望得多你都厭嘅有時。係望得多又厭啊！冇又好恨。冇你啊度假咁嘅感覺，梗係恨。但係日日對住你都係咁啊。即係如果你話大家望海啊嘛，湛江係比惠州好啊，嗰種感覺。因為惠州望得海嘅地方都比較偏遠，呢度好偏遠㗎。呢度係城市中心。係啊，呢度係城市中心嚟嘅，所有配套齊備啊嘛。學校、醫院啊，各種又望海。咁但係所有齊備。中意大亞灣又覺得大亞灣有鬆弛感，個度假感，係咪？各有千秋啦。都冇咩度假感。都冇咩度假感。因為好細。即係我哋都去咗2次啦。其實反為以前係小漁村仲有度假感啊。而家佢落邊都係啲咩東北菜嗰啲啦。啲嘢食唔啱啊。啲嘢食都唔係好啱。呢個點好重要。所以點解啊？我哋尋日睇嗰啲二手咧，31萬就得啦。30萬啊！你啊真係買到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幾企理又有牛肉火鍋啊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嗰區嗰啲舊嘅二手其實都少人住咗嘅。可能啲人都中意住呢啲新。梗係啦，你俾着我都係啦，除非買唔起。買咧一定係搬呢啲嘅啦。係啊，嗰啲冇電梯啊嘛。係啊。所以佢就平。呢度嗰個一茶一點就係佢哋嗰個24小時。係。點心茶樓啊。係。之前我哋有一次嚟都好似飲過啊。飲過啦，即係都可以嘅。連鎖嘅酒樓茶樓。
有少少似廣州嗰啲，即係連鎖嗰種。真功夫啊，係嘛？精功夫啊？嗰個唔係。點都武林廚神啦，武林廚神武林廚神咁上下啦，類似係東北嘢啊咁嘅都，即係證明重慶小麵啊嗱，即係有啲外省人嚟嘅意嚟嘅。走最右車道400米後轉。200米後向右前方進入私有道路，向右前方進入私有道路，然後到達目的地。向右前方進入私有道路，然後到達目的地。我哋去嗰個橋底嗰度睇下，影張相。好。呢邊我哋住過，之前住荃貴就係呢一邊。好新嘅呢個區域。超靚。呢邊係新同埋靚，但係就冇咩，你話想食餐燒烤都難。唔難啦。嗱，嗰度橋底啦，前邊。去嗰個橋。嗰架車嗰度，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今日天氣就不是太完美。度咧係一個咩地方？叫中澳友誼花園。就花園就真係花園啦嚇。似前邊咁啊，有人喺度露營嘅喎。不過呢度啊唔使驚有椰子樹上邊跌個椰子落嚟㗎啦。一個好大嘅草地，咁啊唔曬，咁啊仲有烤腸食喎。嗰面都係會有啲檸檬茶啲。今日係一個週六嚟啊，都有人喺度露營喎。乜就係露營咁嘅啫喎！哇！呢度仲整個生日快樂添啊！行路1公里嘅咋？有冇咁近啊？成個鐘嘅喎，好似。但係好似開咗好遠咁樣。開車10幾分鐘開咗。目的就係睇下呢條橋用一個唔同嘅角度。同埋而家我哋諗住去商場充個電，但係未夠鐘。好啊，嗱又有洗手間。佢哋湛江咧做咗好多呢啲公園俾人露營㗎。不過就打颱風嘅時候啊，都係有啲損毀，而家修復緊，都幾快嘅已經。即係如果唔係我哋日睇住新聞咧，其實真係唔知呢度打過颱風啊。就係呢度咧，但唔係啊，有啲樹遮住嘅。有時行過啲咧，橋底啊有人喺度玩嘅，仲有吊床添。呢度，咁樣，佢一個正嘅橋底，呢度可以望得到個海面㗎。呢個啱啦，呢個位置真係呢度啊，有人喺度玩吊床啦，十分之寫意。前邊呢個位置咧，啲小朋友仲夠膽企埋出去外邊添。呢度咁樣影上去啊，可以踩下單車啦。呢度仲有個小沙灘，個沙灘應該係允許出去㗎嚇。但係游水就絕對不能夠㗎啦。係啊，可以喺度落去，喺個城市就可以喺度玩沙灘啦。天氣今日變翻好啊！琴日仲有啲熱㗎，我哋朝頭早諗住去飲完茶之後咧，幾鬼熱啊，出汗添啊！但係到今日咧，喺度吹下海風啊，有少少涼咯，有啲涼意啊！哇，就係呢個位置啊，可以睇到條橋㗎咁樣。不過啲沙就唔算好幼啊嚇，呢個位置啊。上我哋係睇到好多賣樓嘅廣告啊，究竟好似我哋面前呢啲咁樣望海有咩價錢先咧？算唔算一線海景啊？梗係算啦嚇，應該一線啊！大家估下，真係估你都估唔到啊！15,000蚊一方啊！前邊叫濱江明珠軒啊，我梗係唔知邊度，但係就喺面前一堆，其中一間嗱咁大個露台啊！10,000幾蚊一方，哇正！嗰個露台嗱，同我哋睇到嗰個景係一樣㗎。哇，幾大個！唉，嗱呢啲啊真係。咁啊呢個使到200。200萬。係啊，就百幾方。百幾方咯。百幾方係嘛？130幾方。220萬150方。兩位150平方。有啲啊再勁啲啊300萬啊，200平方，呢度可以停架車上去。呢啲啊屬於豪宅㗎啦。5個房啊。5個房。哇！咁啊細啲啊100萬都有嘅，但係都有差唔多120方。係啊，100零萬咁你。21年樓齡，邊係新區嚟嘅。150萬你可以。同埋呢度有個碼頭係郵輪碼頭嚟嘅，我知道係，因為上次第一次嚟就係住呢邊㗎啦。
咁啊，嗰個榮盛廣場就係、其實琴晚我哋想過嚟呢度行下嘅，咁啊呢度亦都係萬達附近嘅，咁咯。榮盛廣場行路過到萬達嘅。嗰邊好似就冇我哋嗰個舊區住得咁，即係咁多嘢食啊！咁方便咯，嗰度一落樓就食啦。一落樓架車都未喐過，架車嚟咗湛江咁都係第二次喐。第一次開。係啊。嚟咗2日。咁我哋都不多作停留，因為架車停咗喺嗰度係違例停車嚟㗎嚇。咁我哋就而家就去萬達廣場充一充電。咁啊，因為咧而家啱好夠10點，去到咧商場就開門㗎啦。咁充一充電之後，我哋下一站咧就會去沙扒灣嘅計劃係。咁沙扒灣啊，稍作停留一晚，住一晚，因為嗰度住又唔係貴，住一晚啦。再去到聽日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再過恩平。因為我哋係未去過恩平嘅，恩平嘅城市未去過啊，淨係去浸個溫泉咁咯。咁我哋而家上翻車先嚇，萬達廣場好近嘅啫。向左前方行駛。呢邊啊，係咯，香港車牌都係啊。嚟到呢度㗎啦，識玩梗係過嚟啊！一路往西行啊，一站一站玩過去。我係住宅樓，呢啲啊平啲㗎啦，呢一種，即係唔係望海啊呢啲就。不過就嗰啲商業味係好形成。不過如果住都係住我哋嗰邊好。作為遊客。係啊，作為遊客啊。數啊呢度300。呢邊係咪？之前住過一邊嘅荃貴，嘢望海啊，300幾啊。但係就一定要開車，唔開車你都唔得，因為住喺海邊嗰啲高層嗰啲度。保持主路行駛。即係你冇話喂，我落樓下，哇宵夜大排檔一條街冇啊！呢邊啊全部都係嗰啲高樓大廈。因為你行到過嚟呢度啲村呢邊，萬達啦應該係咪呢度？呢邊啊差唔多就萬達。呢個咪萬達咯，係嘛？唔係咪啊？我唔知啊。知唔知啊？哦係啊係啦，呢邊係萬達。咁我哋而家去萬達嗰度充個電啊，哦。唉，B B 聲響。呢度萬達廣場啦。呢邊我哋之前住過，但係未嚟過萬達喎。好似旺咗俾我哋嗰時嚟。我記得之前嚟冇咁旺㗎，冇咁多車㗎。請盡快走最右車道，250米後轉右。哇！而家全部都多車咗啊！之前嚟呢邊哇鬼影冇隻咁。畢竟啲人都係中意啲新區啦。冇乜人，我唔記得係咪呢度。係啊，係冇人㗎嗰時係，我哋入過去啦嗰時。但係而家感覺旺咗好多啦。最右車道。即係呢邊咧就高層住宅比較多。即將轉右，進入停車場。哦，係真係旺咗啊！哇，之前鬼影都冇隻嘅。邊度會有咁多電雞啊嗰時？人影都冇啊！而家係旺咗咯。啲人都係中意新嘅地方嘅，所以。到達湛江下山萬達廣場停車。仲醒獅添。有啲新店開張咯。你一旺嘅咧，佢就開始聚人氣咯。你可能啱啱開嗰時佢唔聚，30分鐘之內免費。充電免費嘅。又嚟到充電啦，咁呢度好多唔同牌子嘅充電啦，譬如我呢個係唔係車廠嘅，呢個瑞電，呢個係小鵬啦，小鵬又好快嘅，仲有極客仲快，貴啲好似係貴啲嘅，似呢個小鵬咁1蚊4毫幾，極客1蚊2毫幾，呢個咧1蚊2啊，咁所以呢度特別多人㗎嚇。但係咧呢邊啲人咧，我感覺今次過到嚟咧，即係唔係好文明啊！我只能講係
我真係未見過有人夠膽喺地下充電嗰度喺度食煙嘅，即係真係行啊！有廣州車都多喎，有一部廣州特斯拉啦，行啊嚟自廣州啊更加添啦嚇，嗰個食煙啊行咗去啊，佢都幾中意食煙嘅睇嚟。仲有咧呢度啲人停車啦，大家睇下嚇，其實佢咁樣係唔啱嘅，即係除非你冇位，咁原則上係唔可以停喺呢啲充電位㗎。呢個人係對面嗰部有車又停住，係咪？因為佢哋係冇咁嘅意識咯。你好面懵啊，唔係話哎呀我好文明啊，文明啊佢貴啲唔係面懵啫喎，喺度充一充電，系統顯示仲有35分鐘就充滿啦，蚊二咁都充下都不妨啊，係啊，上去啦我哋出到嚟咧就見到呢個好震撼啊，唔係啲樓有幾震撼，關我屁事咩？大森林都投資埋房地產啊，邊有得唔貴？跟住嗱，你好簡單嘅啫嘛，買咗嗰啲最驚跌係嘛？寫死晒實體度。係啊。你明明賣藥嘅，你又搞乜鬼？係啊，唔好講咁多，上咗嚟三樓啊，餐廳居多。咁而家10點半未開始食嘅，但係佢哋要準備㗎啦。呢個萬達廣場哇，連雪糕店都有喎呢個。哇，好開心咁喎嚇！其他餐廳咧，大多數都係連鎖式嗰啲啊。咁你話同其他有冇唔同啊？同萬達好多都係大同小異嘅。椰子雞嚟湛江食椰子雞都好嘅，又或者係自助餐。行下先。中華壽司好似廣州都有嘅，即係白切雞刺身啊嗰啲咧嚇，白切雞壽司嚇嗰啲咧。大商場而家10點半啱開門，我覺得都算多人咧，可能一區新啊，加之星期六咧。有啲人帶細路仔嘅嘛。如果1至5個人梗係少人啦。梗係啦。乜嘢啊？烤肉。放題喎。哇！烤肉放題添啊！哇！咁鬼抵。食到咁絕㗎啦嚇！放題食69蚊。成人即係靚啲嘅就79蚊9，平啲就69蚊9。寫住有咩食添？都多嘅喎。係啊，有嘢飲。上腦牛肋條嗰啲羊扒。89啊，仲有牛食添。開就係咪炭烤嚟？大西北菜。酸菜魚啊！烤羊肉串、大盤雞。又俾人爆出嚟嗱，通常咧講下呢個話題嘅酸菜魚咧，而家已經係嗰個名臭晒㗎啦。即係嗰啲315咧已經曝光過幾次啊，跟住而家未係315又俾人曝光喎，煙頭啊咩啊全部揾到喺嗰個缸裏邊。我睇邊個仲敢食？唉，講嘅係預製啊，嗰啲醃製嗰啲唔講啦已經。呢個係肉蟹煲咯，之前成日食嘅喺中華廣場。呢邊工資就係咁噶啦，廚師長7000，新入職3500，有潮汕火鍋咁早已經開始咯喎，周5折，呢個係信用卡優惠，159蚊。哦，3碟牛肉，而家好多做呢啲團購餐㗎，唔使諗啊嘛。係啊，前邊仲有薩莉亞啦。海鮮即係海鮮套餐啊。哦，講緊第一日嚟到湛江食嗰個海鮮套餐，即係有撳住隻蝦嗰個咧，旋轉小火鍋59蚊9。以前喺中華廣場翻工嘅時候都有一檔嘅，仲平過呢個價錢喎。係。開心咯，小朋友平都平唔過薩莉亞㗎啦嚇。乜嘢啊？哦。呢個係臨時工，18蚊3，係薩莉亞。都有人㗎咯喎。對面有一個咧冰室啊，文通冰室啊，港式茶餐廳喎。呢個綠茶都有㗎喎，就裝修中。仲有呢個喺度行緊，呢個係乜嘢啊？賣嗰啲公仔啊！會撞埋嚟啦，梗唔會咧，感染到你㗎啦嘛。
片子很好拍，除了你就是發大財。哦，仲識講嘢喎，撞埋嚟咯喎！嚇！哇，真係撞㗎喎喂！黯然銷魂飯40蚊，跟住西多士11蚊，焗肉醬意粉29。萬達啊，俾到人呢種感覺就係即係比較好似鄉土味比較重啊！我都已經好收住把口嘅，好似啲咁好明顯佢就模仿榕樹下㗎啦，係咪？大榕樹下嗰個順德菜，順承大樹冇一個字係抄嘅，但係你完全俾到人感覺就係抄㗎啦，係咪？全部都係啲餐廳又唔係嘅喎，譬如西塔老太太咁你去過深圳都知道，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多分店嘅烤肉店嚟嘅，係咪？先頭嗰個文通冰室咁，佢都唔係老翻嚟嘅，仲有愛嬰島添喎，嗰啲賣嬰兒用品嗰啲啊，又或者呢個，哇！呢個都唔平啊，炭火烤泥爐烤，咁啊有咩好處咧？就係保到溫咯，就喺台面咁樣攞個泥爐烤，但係就貴啲啊，238、298，有海底撈添嘅喎都幾好嘅，任君選擇有得揀啊嘛，最緊要係我落樓下行下，仲有西關樓係啊，社交媒體都有講啊，西關樓。係啊，喺呢度有生意做啊！廣州越嚟越少啦，都人生小朋友啊，幾多呢啲就多下喎。係啊，好事嚟㗎，我再次強調嚇。佢哋中意生成3、4個咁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廣州啊，1個都要。唉，有啲。啲小朋友有啲生氣唔係壞事嚟，我始終覺得。成層都係啊，成層都係俾細路仔玩㗎。我無論係學習㗎啦，賣衫㗎啦。細路仔生意夾公仔啦、文具啦，樓上啊食呢層啊賣小朋友嘅學習機啦。始終認為咧，一個地方願意生細路仔咧，唔單止淨係風氣啊，或者習慣物價問題啊，對樓價係接手啲。最主要係對樓價係一個受咗好大嘅關鍵嘅。基本上都係一個好正面嘅影響嚟㗎，啲人願意生小朋友，你都唔使再買樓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嗰個叫做需求又少咗咯，係咪先？咁究竟呢度附近樓價幾錢啊？你睇下啦，呢度樓上公寓15萬1平方，喂，你睇下幾錢？15萬？你睇下幾錢？15,000蚊，講錯啊！5000更正，全部更正過啊！係32萬呢個公寓，有50平方米啦。即係呢種你就公寓式㗎啦。係啊，公寓嚟㗎，呢個係 OK。你啲哇，18都有。18萬。咁啊，如果你4000幾蚊一方。係啊。咁佢就好細間嘅，單間咁。係。就係一間細嘅。睇下其他啲。19、27，最貴我見到38。嗱，睇下依個啦，拎包入住4000蚊一方，呢啲人哋裝修好㗎啦。係啊。20萬都係4000蚊一方咯。即係細間你就當酒店咁嘅咯，就係酒店咯。就係依度樓上啦。樓下就係萬達啦。係啦，公寓就冇學位嘅。咁啊，隔離咧，呢個都係公寓嚟嘅，應該係咪？大間嘅公寓。唔知啊，我呢個住宅嚟嘅。住宅嗱，呢啲有住宅有住宅，佢有學位啊，貴啲啦。學位啊，貴㗎啦。無論係賣嘅時候啊，用嘅都係會平啲㗎啦，但係買就貴咯。你可以理解為貴買平用啦，你就咁理解啦。咁啊，大間啲咯，有學位咯。睇你咩需求嘅，睇你咩需求嘅，而家真係睇你咩需求。嗱，好似咧榮盛華府咁，咪先頭我哋話好旺嗰區嘅，即係喺個橋嗰度睇過嚟啊，咪呢度咯。望江啊，呢啲。望海，佢成日講望江。係啊，
咁我哋再嚟呢個中交廣場啊，新房呢啲係新㗎啦，呢啲冇咁24年9月早幾日先交樓，早個月先交樓嘅，咁啊去到15,000蚊一平方，呢啲好靚㗎啦。好似啱先嗰啲200萬咁樣。呢啲奧海城個名啊，好熟悉啊，各位香港觀眾。咁你呢啲望海人哋200萬，咁你而家廣州望但係192平方咯。唉，望江就成千萬㗎啦又。真係唔同嘅。1萬都有。即係睇你需求嘅而家。17年嘅。最緊要有一站。即係嗱，你話會唔會有觀眾嚟呢度投資？我覺得機會不大嘅，但係即係至少同大家講下知道哦，發生緊咁嘅事，都幾多人住。俾啲資訊啊。係啊，即係佢叫你嚟買啊，純粹係俾資訊嘅咋，我哋係。係啊，都幾多人啊，好多人願意生小朋友。即係一個城市啊，我哋遊客嘅角度嚟睇嘅嘛。我唔認為係壞事啊！再講多次啊，拖住一個抱住一個，呢啲我覺得先係一個正常家庭嘅組合嚟嘅。係啊，可持續性發展我真係。如果唔係啊，個個躺平。係啊。個個掛住自己吃喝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做老細最怕係點啊？就請到一個又唔使供車又唔使供樓，仲要冇細路嘅，又唔結婚，叫佢做嘢就唔肯做，炒我咯嗰種咧嚇！哇，又有車又有樓，仲要養個化骨龍，佢最聽話嗰種。最聽話嗰種啊！係啊。車都好啊，而家養車就唔係好難嘅嚇，有樓同埋小朋友啲長遠噶嘛。長遠㗎，你唔好掉咗佢啊！係啊，唔掉咗佢，唔要啦，我係咪賣咗佢咁都總得㗎嚇？但係做老闆就最怕就係咩都冇嗰種咯嚇。呢度都係會有代理商賣蘋果嘅，都係會有賣車咯，小米啦、極氪啦，該有嘅都有啦嚇。我哋真係唔記得咗上次有冇嚟過，但係點都係一定比上次嚟過嘅時候要旺。上次好似冇嚟呢度。冇入嚟，但係周邊咧係冇人嘅，路燈都冇。係啊，連架車停喺路邊都唔怕俾人抄牌嗰種。完全黑掹掹嘅。係啊，因為一齊停嗰啲人停到我哋 check out 走啦，都仲係嗰個位置。賣下車啊，賣下衫咁幾旺啊嚇！唔知呢啲人喺度做咩？佢哋搶咗新手機啊！嗰部 X38嗰部啊，咁啊嚟上台或者係攞機咯。幾多人買手機啊？後生講後生嗰輩咧，iPhone 唔計啊 ，iPhone 以外嘅牌子嘅國產機咧，嗰個係好好賣嘅而家。佢啲功能都幾齊全啊，好貼合啲後生功能。包括我自己用嚟導航咧，都係用嗰個牌子嘅，幾好嘅。啲電都幾好，仲好過 iPhone。即係呢個啊，仲好過呢個。終於我哋充好電啦，咁啊充到96% 就算㗎啦嚇。行商場或者屈咁就得㗎，最緊要記住喺邊個手扶梯電梯落翻嚟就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準備出發啦。而家喺呢度過去沙扒市場，我哋直接導航嚇2個鐘頭。200公里喎。係啦，咁啊又或者行呢個1小時52行呢個啦，咁啊使74蚊，164公里。即係譬如你好似港車北上，你可以跟我哋啲線路。因為先頭都見到一部香港車，港牌，出發啦。